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 Vin Yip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析下，究竟我哋水腫咧點處理啦，同埋點解我哋會水腫嘅。嗱，其實我知好多人都會擔心，尤其是女士啦，都會間唔中咧會水腫，冇咁靚啊，甚至乎化妝咧難上粉啲都會發生啦。咁但係啦，有咩原因會導致我哋水腫咧？其實我哋身體入面咧會有一個自己嘅平衡機制。咁如果飲食上最大影響令到我哋水腫嘅物質就係鈉質。咁好多時喺邊度食到咧？咁大家可能都諗到啲鹽啊、鹹嘅嘢啊，呢類食物會有啦。咁但係另外啦，調翻轉原來有啲食落去唔係太鹹嘅，可能係啲茄汁啊、芥末啊，甚至乎醃淋啲肉嘅梳打粉啦、雞粉啦、菇粉啦，呢啲咧其實都會比較高鈉質嘅。咁食完之後啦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咁其實就會令到我哋比較多嘅水分積住喺身體入面，咁比較輕微嘅當然會少少腫腫地啦，咁又第二日冇事啦。咁但係啦，如果嚴重的話咧，更加會令到我哋產生一啲唔舒服啦。有陣時我哋俗稱話，哎呀，周身唔聚財啊，好攰啊，或者甚至嗰啲炎症嘅問題都有機會影響到嘅。咁但係啦，喺營養學上，西醫啦，咁點樣去到處理個水腫問題咧？咁我哋就會調配翻嗰個礦物質或者成個身體血液循環嘅平衡，嚟到幫助我哋做呢個去水腫嘅功用嘅。咁當然食材上嘅西方嘅營養學未必有太多嘢幫到手，咁其實話俗稱去濕同我哋西方嘅去水腫差不多嘅東西嚟嘅。咁去到呢個環節啦，咁我哋其實食啲咩營養素啦，或者咩營養成分會幫到多啲咧？嗱，其中一樣嘢我哋揀營養補充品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哋可以揀翻一啲含有生薑精華嘅營養補充品。咁呢個作用有咩好處咧？咁其實大家成日聽啦，薑係一啲比較暖身啦，同埋溫和少少嘅成分，咁可以幫助我哋去調節翻個腸胃健康啦，舒緩一啲嘅炎症問題啦，甚至乎頭先我哋講緊嘅水腫問題都幫手解決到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一啲薏仁萃取啦。呢一種物質有咩好處咧？其實好多時我自己建議啲病人去到飲一啲去水腫嘅東西咧，都會建議啲薏米水啊之類呢啲東西嘅。咁但係如果營養補充品啦，就可以揀翻呢個成分去幫我哋去做一個去水腫、排除多餘水分嘅效果。咁如果想再好少少啦，咁可以再添加埋一個玉米酥萃取呢個成分。咁呢個都係坊間其實都常用嘅，只不過我哋將佢再濃縮啲，增加嗰個效力，令到我哋更加強去水腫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咧，我食咗呢啲成分啦，都未必好幫到手喎，即係嗰個排水啊、去水腫嘅功能。咁然後啦，有咩幫到咧？咁樣咁其實我哋個血液循環其實都需要改善先至會達到呢啲效果嘅。咁所以可以咧揾翻一啲有辣椒精啦、柚子籽萃取呢啲成分嘅營養補充品。咁其實呢兩個成分有咩好處咧？就幫助嚟促進血液循環，令到我哋可以將啲水分運翻去我哋嘅腎臟，然後排出翻身體外面，咁就更加理想啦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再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唔同嘅營養資訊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